而家咧開箱一個韓國品牌嘅 Lucky Bag 啦。咁咧我已經着咗佢上身㗎啦，就係呢一個牌子啦，Body Mercari。咁之前喺韓國嘅時候咧，我就買咗一 set 啦，又可以買一個 T 恤同埋一條鞋啦。咁咧今日咧就要同大家開箱佢呢個2022年嘅冬天 Lucky Bag。咁咧事不宜遲，我哋開箱。hoodie 啦，同埋兩件 T 恤嘅開箱。咁咧，睇下先。第一件 T 恤係舊 T 恤，幾靚。好啦，第二件咧就係黑色版嘅拖衫 T 恤，咁全部都係 free size。第三件咧就 hoodie 白色 hoodie， 最後一件咧就係一個 well， 穿住你阻住我嘅鏡頭，係啦，咁咧最後一個咧就係有皺紋版嘅藍色花花 hoodie， 應該係白色嘅。白色底，咁咧事不宜遲，可以睇下。其實咧，佢都應該係啱 size， 都好襯到條裙嘅發達，襯到 T 恤啦，同埋件 hoodie 衫啦。咁尤其是而家冬天咧，都應該 OK。而且佢皺紋咧，就我覺得質素唔錯。都可能對於我嚟講個 size 咧係有少少大嘅，咁 OK 嘅，因為我本身個 size 就比較少個體型上。咁但係咧，白色嘅 hoodie 其實我係有比較少。而家有兩件啦，呢件咧都好啱冬天着嘅。跟住咧，咁我就試下呢樣例子對象。佢其實個 size 同頭先嗰個一樣，咁但係呢件就係燙上去嘅花紋啦，就唔係繡上去嘅花紋啦，咁就唔同。跟住咧，呢件我就唔着上身啦，應該個效果同頭先差唔多嘅。咁我哋睇埋另外嗰兩件 T 恤啦。佢呢一 set 嘅 Lucky Bag 咧都白色為主。呢件咧，其實我呢件而家呢着咧就細 size 啲度，呢件睇落去咧好似特鬆身啲，休閒啲。咁其實都係一個 free size 嘅。跟住另外啦，最後一件都係一個白色。咁嘅 free size 都係有少少鬆身對於我嚟講。咁但係咧都係休閒為主啦，同埋係一個短腳狗狗嘅衫啦。其實呢一 set Lucky Bag 咧就700零蚊港紙嘅咁入手。咁咧當初喺個廉價物睇咗啦，咁咧
一件 T 恤咧都200-300蚊啦，特價嘅時候原價嗰陣400，咁如果你喺韓國買咧，都可能喺200-300呢個價錢啦。咁呢件咧，佢上面就寫住5500 yen， 即係幾多錢港紙咧？200零蚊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咧就係佢係韓圜嘅喎，個牌45000韓圜，100幾蚊港紙啦，維翻係啦。咁就呢個45000韓圜公價，跟住呢件咧就其實地係標住呢個yen，5500 yen，咁港紙維翻200零蚊嘅一件咁樣啦。咁另外件 hoodies 咧，先佢咧呢個又係yen，就10450 yen啊，整個。另外有秀文嗰件啦，應該秀文嗰件係會貴啲嘅。咁呢個咧就係128,000 won，128,000 won，100幾蚊一件。但係諗下喎，我而家係用700零蚊買到4件衫，咁其實相對嚟講咧係物超所值。如果下次都有其他啲 lucky bag 都好易玩下，同埋呢啲隻都係我中意嘅藍色、黑白色，係咁多啦。所以咧就一件600幾啦，一件500幾蚊啦。跟住咧兩件 T 恤200幾就200幾，咁都圍翻咧係物超所值過千蚊嘅價值嘅，咁可以試下揾。因為我而家係叫做尾稅咁樣嘅話，呢啲算係叫做而家香港仲有少量現貨嘅代購可以買到嘅咩Mardi Makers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下，都可以玩下 lucky bag 嘅。咁2026年咧都有一啲日本嘅福袋，咁但係咧我就可以挑戰買一啲福袋同大家分享。咁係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春燕同人講拜拜。咁算。